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妹姐啊，我哋尖沙咀間鋪咧終於裝修好啦，今日咧就叫晒啲朋友嚟幫手試菜，大家又睇下嗱，呢一個咧係我妹姐親自揀嘅風水陣啦，呢個棵樹風水樹啊，之前咧成日食錢咧可能都風水唔好啊，所以咧我特登揀咗呢個風水陣啦，嗱跟我過嚟啊，今日咧我哋咧係主打係蒸汽石鍋，阿欣開個氣啊，係啦嗱，用呢一個石鍋嚟打邊爐噶，全香港係首創噶吓。嗱呢度咧有啲蜆啦、蜆類啦吓，有蝦嘅，跟住咧仲有鮑魚啦、蟹啦，嗱海鮮類，但係咧今日仲未齊嘅，今日淨係試菜嘅咋吓，係啦，第日咧好多海鮮可以任你哋食嘅，差啲唔記得咗添，我仲同大家講啊，仲有啲咖啡機啦，係啦，跟住咧仲有生啤，仲有個日本唔知咩啤嚟嘅呢個我唔識講，1664 Sapporo 係咪啊 ？OK， 我重新講過1664 Sapporo。差啲唔記得咗添啊！仲有1664生啤，Sapporo 雪糕櫃，但係未翻嘅啲雪櫃嚇，雪糕呢度幾廿款飲嘅嗱，帶大家睇下我哋即叫即食嘅新鮮潮汕牛肉啦，呢度名檔嚟㗎，大家睇到㗎，我哋咧仲有10幾款嘅刺身都係任食㗎，今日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。